Hello， 大家好，又我西貢 Frankie 啊！我哋世紀有一期豐物業咧，喺呢一個新界東嚟講咧，已經植根咗咧超過35年㗎啦。而尤其我哋喺西貢區嚟講咧，分別有3個分行咁多㗎，係區內嘅地產代理裏邊咧最多分行嘅。分別咧有我哋而家身處嘅西沙路分行啦，同埋我哋西貢分行，同埋我哋嘅清水灣澳龍分行添。而家我哋係身處喺呢個西沙路分行啦，鄰近我哋嘅帝琴灣同埋咧就係新鴻基嘅高柏㗎。咁我哋喺呢個西澳村嚟講咧，我哋都植根超過30年㗎。咁啊，只係話咧，而家最近咧呢一個業主嚟講咧，就係將佢呢一棟嘅物業咧就係出售啦。而有啲朋友問我：喂，咁呢個前面咁大嘅空地屬於官地，會唔會起樓嘅咧？咁樣，咁我喺度講聲啦。咁雖然咧唔係100%去保證，因為始終咧，如果睇個圖咧，呢度係屬於一個村界嘅範圍，裏邊嘅其實係一個 V 松地啦。咁即係話佢係有權可以起樓，不過其實嚟講咧，我哋叫做30年啦，都未有一個發展嘅起樓嘅計劃。咁所以我相信喺短期、中短期裏邊咧，應該唔成事嘅。而第二方面嚟講咧，其實佢對出咧就已經係屬於 Green Belt 綠化地方啦，同埋一啲嘅已經係去到馬路設施㗎啦。咁所以我相信咧，究竟需唔需要去批准嚟起咧？咁啊，真係機會好低。咁而另外嚟講咧，呢一個嘅物業嚟講咧，可以睇到啦，佢係4面單邊啦。呢一個側邊咧，呢一個嘅叫做我哋叫 sidewalk 花園啊。咁但係呢個你要留意咧，佢係整棟樓一齊去使用嘅因為佢始終要俾一條路咧係去1樓、2樓去上去啦。咁而整間屋嚟講咧，就700尺嘅地下面積，一般嘅丁屋嘅設計啦。咁佢700尺係差唔多叫實用嘅，因為除咗個樓梯位，咁裏邊咧，因為而家係作咗個商業用途啦，咁所以原業主嚟講咧，將佢咧就係只係得一個房我哋都係做一個士多房嘅設計啦，冇咗個廚房嘅咁但係亦都有洗手間嘅，咁主要係一個商業嘅用途，咁所以咧絕對係適合咧一個投資者去買入呢個嘅物業，去繼續咧持有收租。咁我哋都希望咧同佢揾到一個好嘅投資者，可以咧作一個收租物業，而我哋咧身為一個長期嘅叫做租客嚟講咧，都可以繼續租用呢一個嘅物業，再咧係去為我哋嘅西沙路嘅街坊咧係去服務嘅。而我哋咧喺區裏邊咧都係非常之知名嘅公司啦，咁所以呢個咧就絕對係一個鐵約嚟嘅。咁所以歡迎咧有興趣嘅朋友投資者去查詢或者去購買呢一個嘅物業嘅時候咧，聯絡我西貢 Frankie，同埋我哋世紀有一期豐物業。